到子華神講返你嘅演員生涯呢，我發覺最厲害嘅地方係當年嘅1蚊雞保鏢票房只收得22萬，但依家嘅破地獄已經係過億票房啦。某程度上可以話你係港產片史無前例，同時係最高同最低票房嘅演員。想問你自己又會點睇呢？哎呀，你都幾醒目喎，竟然俾你睇到我係史無前例咁勁嘅演員。不過我就唔敢話自己係咁勁嘅，你睇下我個演員生涯，真係可以話係跌到谷底再爬返上嚟。當年拍1蚊雞保鏢嗰陣，真係慘不忍睹。你知唔知我仲要自編自導自演添啊？咪話我自作自受咯，我都係想試下做導演啫嘛。結果票房得20幾萬，連成本都唔夠，真係蝕到入肉。我記得當時仲有個替身演員墮海受傷，索償600萬。真係有幾錢賠幾錢，你估我係咪好慘啊？不過你睇下而家破地獄過億票房喎，咁多人肯俾錢咁我演戲，我都唔知係咪應該感動落淚，定係笑住話聲多謝。其實我都唔知自己做過乜嘢嘅，可能係因為我越嚟越靚仔，定係香港人突然之間品味變差嘅呢？講真，我覺得最神奇嘅係香港觀眾，佢哋真係好有耐性。俾我咁多年嚟慢慢練習演技，由當年嘅票房毒藥變成而家嘅票房保證。我真係要多謝香港人嘅包容，俾我咁多機會去搞笑、去演戲、去自我完善。不過你話我係史無前例，我都覺得我只不過係個平凡人嘅啫。你估我真係咁勁咩？我只不過係運氣好啲，碰啱嘅好劇本、好導演同好對手啫。我覺得最緊要嘅係，無論係20幾萬定係過億票房，我都係同一個人嚟嘅。我都係嗰個成日嘅笑話，咁點樣可以令觀眾開心嘅黃子華咋？所以你話我點睇呢？我覺得呢個咪又係 life 咯，有高有低，有起有跌。最緊要嘅係你肯唔肯繼續行落去。我而家咪又繼續行緊咯。邊個知道下一套戲會唔會又跌返落去呢？總之呢，做演員最重要嘅係誠懇啦。無論係20幾萬定係過億票房，我都會盡我最大努力去演好每個角色。我覺得呢個先至係最緊要嘅。至於票房高低，有時真係講唔準嘅。你估我估到自己有今日咩？我都估唔到啊。不過我會繼續努力，希望可以拍多啲好戲俾大家睇咯。